佢係 he，佢中途轉機。我哋今日講莎士比亞，我覺得莎士比亞係穿越者嚟嘅。點解？佢做晒所有渣男或者渣女可以做嘅所有嘢。佢呢就係姊弟戀啦，老婆係帶過去噶啦，未結婚就試下啲禁果啦，就生咗3個小朋友。我哋今日係教情詩18啊嘛，首詩寫俾邊個噶？佢嘅愛人，冇錯，佢愛人係邊個啊？佢嘅情人係男仔，佢係 he，佢中途轉機。Shall I compare you to a summer's day？ 你要代入翻歐洲嗰個嘅氣候，倫敦最好嘅季節就係夏天，夏天係唔落雨啦，亦都係陽光普照，所以佢係好中意夏天。而你呢，比 summer 更加 lovely， 更加 gentle， 同佢嘅情人講，快樂不知時日過，係你啦，好似永恆嘅夏天咁樣喺我心入面，你係唔會逝去嘅。你老咗我都覺得你係咁靚，你係唔會老去嘅。OK， 有隻歌係叫你存在我深深的腦海裏，你存在詩歌裏，你存在他深深的腦海裏，愛是永恆，好 lame 係咪？400年前作嘅詩，我哋而家係單身咁，俾人哋餵緊狗糧。我教咗9年啦，9年都係要讀呢首詩嘅。所以有咩 theme 啊？就係 the immortality， 呢個係永生啊。咧佢嘅情人嘅愛同埋靚咧係唔會 fade away 嘅。OK，and the metaphorical 嘅 eternal summer， 即係話你就像永恆的夏天，熱死佢。OK，係 will live forever。